大家早晨，我係 Kathy 啊。咁而家我哋就要出發去尖沙咀嘅海運大廈同埋香港城度打卡，因為嗰度有啲聖誕嘅擺設。而我喺打卡之餘咧，都要去測試無阻設施。咁而家我哋嘅路線就係坑口站路搭地鐵去北角，北角再搭地鐵去金鐘，金鐘再搭地鐵去尖沙咀。Let's go！啲咩咧？其實我講係尖沙咀由月台上大堂嗰啲咧就壞咗，所以我而家要搭巴士影嶺再去鑽石山，再搭屯馬線去尖東咯，由尖東去翻尖沙咀咯。有啲計劃真係講唔上變化。而家出咗嚟啦，要搭升降機。而家出到嚟見到你個方向牌，要去 N 出口啊！繼續行。而家繼續用 Google Map 去行，應該仲有14分鐘。見到有個升降機啊，叫職員協助。職員幫我移開啲雜物，俾我個。我哋而家去睇咗個無障洗手間先啦，因為呢個牌而知道有無障洗手間。但有人用緊咯喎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啱啱咧就入咗嚟無障洗手間啦，個洗手間咧都算寬敞嘅，有扶手啦，有緊急掣啦，有洗手盆啊、垃圾桶啊，咁個空間都可以轉咗圈啦，衛生狀況都 OK。要去搵嘢食先。咁我頭先睇過個無障洗手間嘅門鉸咧，推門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又唔係好重喎，入去搭嘢。頭先有問到個保安咯，因為唔係好知道個 lift 喺邊。指示都好清楚，因為可能睇唔明嗰啲圖案，因為好多圖案咧唔得統一啊，又唔係自動門，但係會幾重喎呢啲門。我哋要去4樓搵嘢食，都重嘅道門，跟住你係樓梯嚟嘅喎，咁你有雜物頂住，駕駛輪椅要小心啲。我出去4樓啊，唔該。咩地方啊？搵嘢食啊。右邊。呢個網係好人啊！上到嚟海港城嘅4樓，睇下有咩食先。我哋睇下仲有其他嘅嘛，應該呢度啲商場大廈都連埋一齊。咁都係食咗嘢先。呢間餐廳咧，啲台凳咧係固定咗，坐輪椅又唔想坐喺啲邊邊位，可能會整親自己，因為會有人攞啲餐啊，淥親整親都唔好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做法好似唔係幾方便咯。如果每間餐廳啲凳都可以而家走就好啊，而家要搭啲落翻去啦，跟住就去打卡咯。見到有2個呢啲房門啊，都係咁閉嘅，有啲麻煩啊咁樣，我就自己要推開佢。依家唔知帶完呢，頭先嗰幾部 lift 每部 lift 咧，你一撳咗嗰個上或者落嗰個掣啦，每部 lift 咧停嗰個時間都唔夠長咯，所以搞我都 miss 咗幾部 lift 咯。即係要搭 lift 咧，就唔應該要跑速度，希望可以增加呢個升降機停留嗰個時間。譬如話輪椅人士啊，或者係行動唔慢嘅人啊，都可以容易去搭到 lift 咯。頭先咧個保安咧好人啊，又問咗佢點樣由呢個港威大廈去海運大廈，佢就教咗我要一直行，再問下其他人點樣上去咯。而家就出發。
啱啱發覺有個好地方啊，就係呢度可以出去睇海，好靚喎！我哋出咗去睇海先啦。頭先咧，我媽咪嗰個喺出邊睇過，係冇電梯落去嘅。頭先咧就喺 information desk 嗰度問職員咧，係話前面個輪椅電梯係落去咯。我覺得職員係好熱心去幫忙咯，但係我覺得個指示都係欠缺清晰咯，係要問先知咯，唔問都唔知。而家就喺度等職員幫我落去啦。而家職員咧就嚟幫我哋開呢個輪椅升降機啊！而家就啦，佢嗰程都係多平路，冇乜車路，所以都幾安全嘅。我就覺得之前唔夠咯，佢都問職員先可以知道個位置咯。而家去到露天廣場啦，睇下聖誕樹先，好神嘅聖誕樹啊！都上到去打卡嘅，我見到有斜路，跟住仲有唔同嘅聖誕樹。依家咧就要離開尖沙咀碼頭同埋個海運大廈嘅露天廣場，依家要回程啦。依家我哋要搵架8D去坑口。依家回程，我覺得咧啲乘客啊都好熱心，譬如我話要讓位啦，咁佢哋都會即刻讓位。咁埋司機又好熱心咁幫助我落車啦。咁我哋而家去南豐商場度去食大家樂嗰個火鍋。我平時好少自己一個會食火鍋，因為今日有媽咪喺度。我覺得可能大廈嗰度咧係都幾多平樓嘅。同埋可能大廈嗰邊咧，你有個觀景台可以俾遊客坐下啦，同埋睇啲海景嘅。咁唯一唔好嘅咧，有啲樓梯就可以直接落到去，譬如露天廣場。露天人士咧就要問 information desk 啲服務人先知道點樣行啦咁樣。你哋記得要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咁依家有個學生就帶我哋去，因為唔識咯，都未去過，睇過。睇下先，呢度有啲斜，我睇下呢度咯，都可以。Hello，我哋有邀請。大家係咪好想知道我哋下一集去咗邊呢？咁你哋就要留意我哋下一集啦。首先呢，你哋就可以訂閱我哋遊學天地嘅頻道，之後撳全部，咁我哋一出咗新片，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